K 喎，唔止廿 K 啦，孭住個幾廿 K， 75算係咁啦啫。冇得講啦，全咁高啊，肯定噶啦，肯定要拉你。有冇着燈啊？有，睇下。紅色，耶！嗱，影埋你哋。你信唔信啊？等陣跑完咧就咦麻麻咁落雨。我信，係啊，我已經好多次啦已經。做得好。哇！你都唔知最離譜，我同佢跑耐力賽嗰日話落硬雨啊，嗰嚿雲啊，一路積喺度。喺個停車場度落雨啊，冇落到個賽道嗰度係，真係誇張啊！跑幾多個鐘先12個鐘。12個鐘一路都冇落到個泥。冇錯。咁好嘢？冇錯。跟住一完賽衝線即刻落雨。有結界啊！我同家坤今日都冇咁長羽毛，唔叫反而揾到。我係傳說中嘅雨神嚟㗎。好明顯我勁過你。我冇帶雨褸就唔落雨㗎啦，你放心。我帶咗開就唔會落，唔帶就唔落。有冇得採訪下兩位頭車啊？諗住快起定慢起啊？你放心，我肯定壓到架車。諗住尾起。有咁慢得咁慢。諗住唔起啊嘛？諗住唔起。OK，着車。
冇計啊，就係爭我10 kg，就係直線俾佢拋。我又行得孤寒咧。係好撚孤寒啊你！哦，邊個得？屌，你係好撚孤寒啊，行得。我知你架車快啊，我冇得唔孤寒啊。我已經係咁啄住你咩？我係可以推到你尾啊！我唔推啊！真係好勁真係，佢應該全程盯住喎真係。我行孤寒線啊嘛，有乜計啫？不過係咯，點都好，真係個重量